Hello 各位，又係我啊！今日開 live 開得好密。今日係發生咩事呢？如果有留意開我哋個Facebook IG 的話呢，其實我哋啱啱裝修完啦，咁就想同大家其實想大家上嚟嘅，因為我哋就好多嘢都未擺好，咁亦都好多嘅。其實基本上可能有啲人上嚟都仲係有看禮嘅感覺，一啲舊家私其實冇走到嘅，咁可能係油咗埲牆等等，咁所以呢，就想大家過嚟幫一幫手睇下而家咁樣擺法 O 唔 OK 啊等等咁樣，咁所以呢，我哋呢而家暫時呢，就係有2個禮拜呢，係會有一個特定嘅東西呢可以8折嘅。除咗看禮嘅東西之外呢，咁都好開心，因為好多合作夥伴呢都非常支持，咁佢哋都加入呢係我哋呢一個只限門市嘅8折優惠。因為之前喺呢個叫做線上做呢，有好多人都好聰明呢，就入咗好多平時其實係唔會減價嘅嘢，同埋我都覺得已經去到 Q4 啊，即係就嚟聖誕節個位呢，買定嚟送禮物呢係非常之明智嘅選擇嚟嘅。咁今次個形式有少少唔同，就因為我哋係想大家上嚟我哋新裝修個門市啦，所以我哋有好多嘢呢都係只限門市呢邊呢就有8折。咁當然都想大家幫我哋從你嘅角度呢介紹我哋去俾其他人。咁所以呢，今次門市限定嘅優惠呢，會係你嚟到揀咗唔同嘅嘢，你用咩形式打卡都得，你講環境又得，或者係你請咗嗰樣嘢，你點解會想揀嗰樣嘢都可以。咁打完卡之後呢，就可以有8折啦。咁同上次開 live 一樣啦，上次我哋開咗個 live 呢，就係同大家介紹下有啲乜嘢喺線上買8折係非常抵嘅。咁啲人都真係幾醒啊！咁我哋上次就係介紹係松榮堂嘅香啦，其實而家呢啲都仲係減價緊㗎嚇。松榮堂嘅香啦，然後係香道嘅東西啦，譬如佢嘅筷子啦，香道專用嘅炭啦，因為其實係好近聞，所以嗰啲炭係燒咗都唔會有炭嘅味道嘅，咁所以呢啲都係抵買嘅。然後就係家號啦，咩係家號嘅產品呢？咁就係早排呢，如果有睇開我哋跟蹤看禮呢，都知道其實我哋呢就幫停一停深呼吸呢，佢哋嘅土中國茶中禪做咗個活動啦，咁其中我哋2位陶藝老師阿卓文咧同埋家浩咧都係有份擔任呢個活動嘅陶藝老師嘅。咁當中咧我哋喺呢個因為純良法師呢個活動就係咧唔同嘅人去咗茶碗之後咧，佢哋就係攞嚟做拍賣啦，就作為呢個深呼吸空間嘅一個經費。咁當中就咁啱就係阿卓文同埋家浩嘅碗咧係嗰個投標都比較算激烈，係頭10名以內嘅。咁我知道呢，家浩嘅作品呢，就已經過咗4位數字㗎啦，咁樣。咁我哋有幸之前家浩呢，就喺我哋呢邊呢。咁家浩呢，就之前都有喺我哋呢度做展覽。咁佢呢，就仲有一啲香爐啦，會有呢一個係可以供燈或者係供香嘅爐啦，咁得翻呢2款，就好似嗰邊都仲有一款。咁呢個我係覺得非常之抵買嘅，因為如果喺佢嘅市價其實唔單止呢個價錢啦，咁呢啲全部佢手工製作，佢喺日本京都大學嗰度讀書，咁其實佢平時啲作品冇咁容易買到啊，仲要可能係喺日本，即係佢係喺日本都有做展覽嘅。咁呢對石獅子我自己都而家擺咗對住門口，好似幫我哋守護咁樣嘅。咁呢個我覺得非常之抵啦，同埋佢平時好少做節嘅，所以呢個我就覺得乘機就係要同大家去講啦。咁另外呢，我哋就有好多嘅合作夥伴呢，即係好似當賀我哋開翻咁樣，咁佢哋都參加今一次門市限定嘅呢個8折啦。卓文呢喺我哋8樓有一個展覽，就全部都係達摩嘅。咁頭先上一個 live 呢，就係同佢一齊做嘅，佢會不限期，即係會經常喺呢個展覽嘅場地，咁就可以直接去問佢創作嘅東西啦，咁樣樣。